耶穌和門徒將近耶路撒冷，到了伯法其，在橄欖山那裡，耶穌就打發兩個門徒，對他們說：你們往對面村子裡去，必看見一匹驢轉在那裡，還有驢駒同在一處，你們解開，牽到我這裡來。若有人對你們說什麼，你們就說：主要用他，那人必立時讓你們牽來。這事成就是要應驗先知的話，說：要對錫安的居民說，看啊，你的王來到你這裡，是溫柔的，又騎着驢，就是騎着驢駒子。門徒就照耶穌所吩咐的去行，牽了驢和驢駒來，把自己的衣服搭在上面，耶穌就騎上。眾人多半把衣服鋪在路上，還有人砍下樹枝來鋪在路上。前行後隨的眾人喊着說：和散那，歸於大衛的子孫，奉主名來的是應當稱頌的，高高在上和散那。耶穌既進了耶路撒冷，合城都驚動了，說：這是誰？眾人說：這是加利利拿撒勒的先知耶穌。棕樹嘅樹喺度歡呼啊、吶喊啊，咁大嘅日子紀念到咧，耶穌咧係呢個神所預備嘅，應許咗佢哋嘅彌賽亞嚟到呢度咧係做王，係要做釋放拯救，咁所以好高興咁啊，將啲衫鋪咗喺地下嗰度，代表咧佢哋願意降服。咁咧係一個好重要嘅時間喺度咧，一齊嚟到歡呼咁樣嚟到話哇神啊，神嘅拯救嚟到啦咁於是咧佢哋大聲講和散那，和散那嘅意思咧就係即係引用翻喺呢個詩篇118篇嗰度講，耶和華求你嘅拯救，耶和華求你使我哋亨通，奉耶和華名來的是應當被稱頌的。佢就引用詩篇118篇嗰度和散那嘅意思，即係話拯救我哋，現在拯救我哋。咁佢哋知道神咧話要差遣呢個王呢個彌賽亞嚟咧係叫做拯救嘅。咁但係猶太人咧當時喺心目中咧，佢哋拯救係咩咧？拯救佢哋由呢個羅馬嗰個咁嘅壓制，羅馬政府壓制佢哋，咁樣拯救佢哋。咁當時咧羅馬嘅政府控制佢哋咧，咁啊對佢哋非常嘅唔好，佢哋要交稅俾羅馬政府。羅馬啲兵咧，如果見到佢哋行下咧，譬如嗰個羅馬兵咧，羅馬嘅兵揸住一啲好重嘅嘢咧，咁見到猶太人咧就截住嗰個猶太人，你幫我拎咁喎。咁佢哋當時嘅規矩咧就係即係幫佢哋拎1里路。所以記唔記得耶穌有次講話，人哋打你左邊面，定埋右邊面俾佢打咧，叫你行1里路，行夠2里，行1里路已經好慘啦。我唔願意幫佢拎嘅，但係我要行1里咁幫佢拎到1里路咧，砰一聲抌低，得啦1里啦，咁啊走喎。耶穌話唔係，我哋要多個，要即係落嘢做，唔止行1里，仲要行2里。咁即係當時佢哋係好唔忿氣，俾啲羅馬政府嚟到控制佢哋。咁所以咧，佢哋話：哇，彌賽亞嚟到啦，我哋嘅王嚟到啦，要拯救我哋，由呢個羅馬嗰個咁嘅壓制裏邊，將我哋帶走。但係耶穌第一次嚟到呢個世界唔係咁樣，佢係要做王，但係唔係做地上嘅王，係要做我哋心裏邊嗰個王。耶穌嚟到第一次嚟到係要建立佢嘅王國喺你心裏邊，佢係要嚟拯救，但係唔係拯救我哋由羅馬嗰啲咁嘅政府嘅壓制，佢要拯救我哋由罪惡裏邊拯救出嚟。所以耶穌所做嘅同嗰班猶太人所想嘅係完全唔同。咁於是咧，嗰班猶太人咧，咁啊好開心啊！神所應許嘅王嚟到啦，我哋得救啦，我哋唔使被羅馬嘅政府嚟到壓制啦，咁所以歡迎
但係點知咧，過咗幾日咧，呢個佢哋所歡迎嘅王啊，唔係做地上嘅王，係俾羅馬嘅兵咧拉咗去做一個囚犯。咁呢一班喺度吶喊歡呼嘅人咧，咁啊本來話啊奉耶和華名你嘅應該被稱頌嘅，咁樣吶喊歡呼歡迎耶穌，點知咧，哇過幾日佢被拉咗做囚犯喎。咁比拉多就問呢班猶太人，同埋係嗰班吶喊歡迎耶穌前幾日嗰班猶太人，問佢哋，比拉多問，你想我點樣對待你呢個猶太人嘅王啊？咁啊，嗰班猶太人話釘佢上十字架，唔係我哋嘅王咁啊，係同埋嗰班人喎。過咗幾日，佢哋成個態度變晒喎。點解可以咁樣啊？喺我哋咧指責呢一班人咧，哇咁冇咩嘅，幾日就變晒太嘅咁樣喎。嗱喺我哋指責批評佢哋嘅時候，我哋諗一諗我哋自己。當初你第一日接受耶穌嗰時，你點解接受耶穌啊？因為有好處咯，係咪啊？嗰個人同我傳福音話俾我聽，唔使落地獄喎，上天堂喎，咁好都點解唔制係咪啊？有咁嘅好處俾我，梗係愛啦。嗱，我哋個個都想有好處。今日油價咁貴，我頭先揸車嚟嘅時候呢，經過電油站206，咁若果我喺呢度見到206，我想入油對面嗰度過百銀錢，我梗係佢對面啦，係咪？我哋個個都想着數啦。咁呢啲係我哋人之常情。但我哋做基督徒點啊？如果我哋總係停留，我今日返嚟教會聚會，我今日成為基督徒，就因為我可以上天堂，因為有好處。如果我哋停留喺呢個階段嘅時候，我哋喺神嘅角度裏邊，我哋嘅信心好膚淺，我哋對神嘅愛好膚淺，好容易打冧，好容易就好似呢班猶太人咁，今日喺度吶喊，哇嚟啦嚟啦！神差遣嗰個拯救者嚟啦咁樣啊！啊點知過幾日又唔係嘅，俾人拉去坐監做監犯喎。所以我哋今日要問下我哋自己，我哋喺神嘅角度裏邊，我哋嗰個對神嗰個委身有幾重？嗱，我哋諗下，一個男同一個女點解結婚呢？咁啊〜唔係初初認識嘅時候，嗰個男見到哇佢好靚女喎，笑又笑得甜喎，個樣又靚喎，咁咪追佢咯，係咪啊？咁啊追下啊嘛，兩個結婚啦。咁個女嘅見到個男嘅，哇！佢個手瓜起尖喎，可以幫我抬托就，可以做我嘅保護者喎，咁又〜久唔久又買玫瑰花俾我啊！聽晚又帶我去啲好高級嘅餐廳嗰度食龍蝦啊咁，對我咁好，又溫柔又體貼，又可以幫我抬托咗保護我咁啊大家互相吸引咁啊結婚咯。嗱，如果佢哋兩個對方啊結咗婚之後啊，仍然係停留嗰個階段，咁就慘啦。咁就好膚淺啦，因為嗰個女嘅結咗婚咁啊，過咗幾十年生完仔啊，年紀大咗咁，本來18寸嘅腰變咗38寸咁點啊？咁你仲愛唔愛啊？所以真有時我哋見到有啲咩小3、小4咁，就因為嗰個咁嘅委身咧，停留喺一個最膚淺嗰度，係有好處，咁我先去，就唔係好似嗰個婚約咁，無論貧窮富有、健康疾病，都係委身一生一世。佢哋停留喺個哇好靚女喎，18寸腰喎，停留喺個階段裏邊咁啊，變咗38寸腰嘅時候啊，咁啊去揾小3、小4、小5咁啦嚇。咁嗰個女嘅見到嗰個男嘅，
又咁體貼，成日買花去高貴餐廳咁呢個唔可以一生一世嘅。到譬如佢冇咗健康啦，咁有時我哋有疾病咁，唔可以再抬托嘅時候，可能譬如佢有嗰啲咩stroke 咧，中風啊！仲有風咁樣攤咗喺度嘅時候，佢唔在於抬托喎，要你去幫佢喎，扶持佢，叫你抬托喎，咁你點啊？如果我哋冇一個更加深嘅關係喺度，淨係停留喺嗰個好表面嘅關係裏邊，咁嗰個關係就冇啦。所以呢，求神幫助我哋，叫我哋唔好停留喺一個咁淺窄嘅關係裏邊。我哋對神嘅心唔可以淨係嚟神嘅角度裏邊攞好處。喺神嘅角度裏邊，我哋有好多好處，可以攞好多好處。但係有時我哋想攞一啲好處，神唔係照住我哋所求嘅俾我哋。我記得呢，我細個嗰時，我係細路女嗰時，好多年前，70年前啦。嗰時嗰啲教會呢唔係好多人，咁呢有啲嗰啲宣教士呢，就去香港嗰度呢。嚟到即係開教會啊，傳福音，咁佢哋想吸引啲人嚟教會呢，就派食物啊，派奶粉啊咁樣。咁後尾唔派嘅時候呢，啲人就唔去咯，冇嘢攞啊嘛。因為70年前咧，香港唔係咁繁榮，即係好多人好窮嘅。咁有嘢派，有食物派，梗係去啦。咁點知派佢哋唔派，咁咪唔去咯，冇好處啊嘛。咁耶穌呢，喺地上嘅時候呢，佢5餅2魚咁搣下就可以食飽5000人，超過5000人。哇！咁嘅耶穌梗係跟住佢啦，有嘢食喎咁。點知跟下耶穌唔再喺度搣包搣魚，冇嘢食啦咁好多人都離開咗耶穌，唔再跟啦。如果我哋停留喺一個只係攞好處嘅關係裏邊呢，咁就慘啦。我哋今日嚟到教會裏邊，我哋唱歌好興奮，拍手，我哋舉手讚美，咁啊同人講哇神真係好啦咁樣，咁啊點啊？咁係咪咁就算數啊？如果我哋嘅關係係好膚淺嘅時候，咁我哋禮拜1至禮拜6呢，咁我哋有個我哋自己嘅生活。我哋生命裏邊唔需要再讚美神，唔需要再乜嘢係咪？淨係禮拜日返嚟，因為我哋同神嘅關係好膚淺。喺哥林多前書第13章，我哋知道呢個係講愛嘅一篇。喺第5節嗰度話，不求自己嘅益處。我哋嚟到神嘅角度裏邊，唔係話淨係喺度攞好處。神有好多好處俾我哋，但係有時我哋唔知道嗰個係一個好處。喺神嘅角度裏邊，神俾我哋有平安有喜樂，帶住我哋保守我哋，但係有時平安喜樂呢啲我哋見唔到。保守我哋有時我哋保守咗我哋都唔知，係咪啊？譬如有時我哋揸車咁，如果遲咗5分鐘啊，神就譬如有時特登有個電話嚟，咁我哋要聽嘅電話先出街，咁啊遲咗5分鐘出街。如果我哋早5分鐘出呢，可能有架車撞咗我哋又唔知。咁神有好多時候為我哋做咗嘢，保守咗我哋自己都唔知。所以有時啲好處呢，我哋根本都唔知道。所以我哋對神嘅態度點呢？就係完全嘅信靠。有時我哋祈禱神啊，我好想得呢樣，我好想得到嗰樣，我好想你俾我呢樣，俾我嗰樣。咁神唔俾嘅時候點啊？我哋嬲咗神咯，祈咗咁耐都唔俾。我最記得呢，就係呢個葛培理太太呢，佢寫咗一本書，就係話點樣做一個牧師嘅太太。
佢講到有一點咧，就係話喺佢成長嗰時咧，即係嗰時未認識葛培理啦，咁就即係認識咗有唔同嘅男仔，佢求神我好想咧，即係呢個人咧成為我嘅丈夫，阿 A 成為我丈夫，聽間咧即係阿 A 唔成為嘅時候咧，咁佢遇到阿 B， 我好想阿 B 成為我嘅丈夫，聽間又唔成嘅時候，又好想阿 C， 咁於是咧佢後尾成為咗葛培理嘅太太嘅時候咧，佢就有個領袖就話：神啊，感謝你，我求你俾我嗰幾個人，你冇俾到我。有時有啲事咧，你求咗神冇俾你，你要睇翻轉頭先知道，原來係神要將最好嘅俾過你。所以咧，我哋要完全嘅信靠神，唔好以為咧淨係你自己覺得最好就係最好。當時猶太人，如果耶穌嚟到嘅時候，真係將佢哋從羅馬人嘅政府嗰度救咗出嚟，真係喺地上做王嘅時候，咁啊點啊？咁我哋今日慘啦！耶穌冇為我哋死啊，咁我哋仍然係罪人啊，係咪啊？有時有好多事，我哋心想嘅嘢我哋唔知，因為只有神先知道將來要發生咩事。神係全能全知無所不在嘅神，神要將最好嘅俾過我哋。我哋有陣時以為我哋做基督徒喺神嘅裏邊攞好處，其實神俾咗好多好處我哋。耶穌喺呢個馬太福音第13章嘅時候啊，耶穌喺地上嘅時候，好多時候用比喻，因為用比喻嘅時候咧，啲人容易吸收，容易明白，即係就係喺我哋自己熟悉嘅環境裏邊，用啲比喻解釋一啲好深奧嘅真理俾我哋知道。咁耶穌咧就講到一個比喻，就係話有一個人，佢見到咧喺個地下裏邊藏住一啲寶藏，咁佢好想得到呢個寶藏，咁於是咧佢就由得佢仍然喺個地裏邊，就去變賣一切，然後翻嚟買咗呢笪地，就攞咗呢個寶藏。咁跟住咧，佢講另外一個比喻，就係話有一個人見到一粒珍珠，好想要嗰粒珍珠，於是咧佢變賣一切嚟到買呢個珍珠。咁其實兩個比喻都係講到神對我哋嗰個偉大嘅愛。咁呢一個第一個寶藏咧，就係講喺塊地裏邊，個地咧代表呢個世界，個寶藏咧就代表我哋啲人。神愛我哋，去變賣一切嚟到買贖我哋。咁即係講到神愛世人一個，即係包括晒所有嘅人。咁另外嗰個珍珠咧，就係神係個人化嘅嚟到睇我哋。所以咧，即係喺詩篇嗰度話，我哋有幾多條頭髮，神都知道。神係非常個人化，唔係話成日一班人淨係阿一、阿二、阿三、阿四咁樣。神好知道我哋每一個人嘅需要，知道我哋每一個人喺我哋仲喺媽媽嘅肚裏邊嘅時候，神已經知道我哋，神已經知道我哋成條路係點樣行，因為神愛我哋。所以呢，有陣時我哋唔知道，我哋淨係埋怨神，點解唔俾呢樣我？點解唔俾樣我？神愛我哋，聖經嗰度講得好清楚，話我哋還作罪人嘅時候，神為我哋死，神嘅愛就再次顯明了。唔係話我哋個個好乖好聽話嘅時候，神為我哋死喎，喺我哋還作罪人嘅時候，你會唔會為一個罪人嚟死啊？你會唔會啊？聖經嗰度講得好清楚，即係嗱，譬如父母為自己嘅兒女嚟到犧牲，呢個有，因為呢個係一個愛，但係冇人會為一個唔好嘅人嚟到死嘅，係神先會咁做。所以我哋
如果話要喺神嘅角度裏邊攞好處呢，唔好停留淨係上天堂。上天堂一定上㗎啦，你已經信咗耶穌一定上天堂，但係唔係淨係話因為上天堂所以我信。我哋要回應神嘅愛，所以我哋唔好停留喺一個咁膚淺嘅地嗰度。神點樣啊？神好似呢兩個比喻咁，變賣所有嘅一切嚟到買贖我哋。天父將佢嘅獨生兒子耶穌賜俾我哋。你如果有得一個仔啊，你會唔會將個仔俾咗一個唔好嘅人啊？你梗係唔會啦，係咪啊？但係神就喺我哋仲作罪人嘅時候，將佢獨生兒子賜俾我哋。耶穌為我哋犧牲乜嘢啊？咁你哋遲幾日返嚟受苦節，你會聽到多啲啦嚇。但係我而家由我嘅角度嚟睇，耶穌為我哋犧牲乜嘢？犧牲天上一切嘅榮華富貴嚟到呢個世界上，唔係嚟到坐喺度硬硬腳喺度嘆喎，嚟到成為一個奴僕嘅身份，為咗拯救我哋，成為一個罪犯嘅身份。因為咧當時被釘十字架係俾一個最唔好嗰啲咁嘅罪犯先係釘十字架最重嘅刑罰。咁樣咧嚟到救贖我哋，又為我哋流出所有嘅血。佢個頭戴住荊棘冠冕流血，手腳被釘住個十字架上，手腳流血，又被嗰啲羅馬嘅兵鞭打，即係成身都鞭到流血，仲有個背脊流血。因為咧佢釘喺十字架上嘅時候咧，個身體咁墜咗落嚟嘅時候，呼吸唔到，所以佢要對腳咧硬上去咁嚟呼吸。咁硬上去呼吸嘅時候咧，咁個背脊就插住嗰支木，嗰支木唔係好似離街空啲鋪買嗰啲木咁樣磨到滑滑正正咯，係一個好粗嘅樹枝，係鞋濕濕嘅。咁即係每次咁撐一撐上去呼吸嘅時候，你唔撐得幾耐咁跌翻落嚟，咁聽下又要撐上去，咁即係個背脊成日喺個樹嗰度擦來擦去，個背脊流晒血。當時咧仲有嗰啲羅馬兵咧係除晒嗰啲衫嚟到抽籤分佢啲衫，即係話一個冇衫着嘅背脊咁喺度擦來擦去，背脊流血，成身流血，流幾個鐘頭受苦為我哋。同埋因為冇咗衫咧，連尊嚴都冇晒。耶穌為我哋犧牲，將所有嘅放棄，係為救贖我哋。咁我哋應該點樣去回應神嘅愛啊？應唔應該啊？應唔應該要回應神嘅愛？應該。喺聖經有冇咩例子俾我哋知道啊？喺呢個馬可福音第14章咧，就講到一個女人喺呢個西門呢個生個麻風西門嘅屋企咧，佢攞咗一瓶嗰啲真哪噠嘅香膏，打爛個瓶，將嗰啲咁嘅膏嘅油咧，膏抹耶穌嘅頭同埋耶穌嘅腳。咁當時咧，嗰啲人喺度指責佢：哇，有咩咁大嘥啊？咁貴嘅膏要嚟變賣咗，將啲錢俾窮人都唔知幾好啦！咁大嘥咁話喎。咁當時個瓶膏咧，個價錢咧，相等於而家咧萬幾銀。你會唔會咁啊？萬幾銀嗰個膏咁樣打爛佢，一次過用咗啊！我諗如果我哋有咁嘅香水咧，我哋開咗咧，搽少少，跟住又搽少少，係咪？即係幾珍貴啦！佢一次過打爛咗，連個盒都打爛埋，即係唔可以再用噶啦！一次過咁用，咁俾人指責佢哇！咁耶穌咧就話：你哋由得佢。佢咁樣做咧，係為我將來
嘅安葬而做嘅咁。喺呢度咧，俾我哋見到乜嘢咧？呢個女人，佢咁捨得係為耶穌而做。我唔知佢點解咁有錢，有萬幾銀咁一打爛咁。可能係佢好有錢去買，有可能有一個好中意佢嘅人送俾佢，唔知。但係咧，佢好捨得，就將呢個咁樣嚟到獻俾耶穌。第二咧，耶穌話佢話呢個你哋由得佢，因為佢所做嘅係盡佢所能嘅，為我安葬嘅事嚟做。俾我哋見到咧，耶穌話佢係盡佢所能嘅。有時神叫我哋做一啲嘢咧，我哋覺得唔得啊，我做唔到啊咁。神係唔會叫我哋做一啲我哋做唔到嘅事，多過我哋所能做嘅。所以耶穌呢度講得好清楚，雖然嗰瓶香膏咁貴啊，但係佢係盡佢所能，佢係能力做得到，所以即係佢咁做。所以你有感動神要你做嘢咧，千祈唔好話我唔得啊，我冇咁嘅能力啊，我做唔到啊咁。神叫我哋做每一樣嘢咧，都係唔會多過我哋所能夠做得到嘅，因為神好清楚我哋乜嘢我哋可以做得到，乜嘢做唔到。咁另外咧，耶穌話佢係為我安葬嘅事嚟做。咁嗰時猶太人嘅規矩就係啦，即係安葬嘅時候咧就放啲香料啊咁喺嗰個屍體嗰度。當時冇人知道耶穌就遲幾日會死喎，啲門徒同耶穌咁親密都唔知喎。但係點解呢個女人知呢？做呢件事呢？因為神俾佢有感動，即係話佢同神嘅關係好清晰嘅，接收到神帶領住佢做嘅事。咁我哋點樣可以同神嘅關係好好啊？就要同神建立一個好好關係啦，就要讀經祈禱，咁喺神嘅裏邊追求，叫我哋咧喺神嘅裏面好敏鋭嘅聽到神嘅帶領，知道神嘅心意，照住神嘅心意嚟做。咁當時咧嗰班人就喺度批評佢，哇咁大嘥啊，可以買到好多錢去俾窮人㗎喎。咁又未必真係啲錢去賣俾窮人。嗰個猶大係管啲錢嘅，佢手即係喺個錢袋裏邊偷多啲，放喺自己嘅袋裏邊咁。咁可能有啲人啊妒忌佢啦。哇！佢咁樣做，即係比起上嚟，我好似好冇面喎。我有錢過佢，我都做唔到咁嘅事喎。有可能有啲咁樣妒忌又未定。總之佢哋批評呢個女人啦，咁耶穌話唔好啊，你由得佢咁做，因為佢所做嘅係一件美事，佢係照住佢所能夠做嘅，盡佢嘅能力去做，係為耶穌而做。咁講返我哋同神嘅關係，如果我哋仲係停留，我今日嚟咗教會坐喺度幾個鐘頭喺度暖下張凳，因為我知道呢，我咁樣咧，我將來可以上到天堂，唔使落地獄。如果你今日嚟呢度嘅關係同神嘅關係，淨係因為你想上天堂唔落地獄呢，咁求神幫助我哋，俾我哋明白到，我哋喺神嘅角度裏邊同神嘅關係好膚淺，好容易呢，打風都打冧。求神幫助我哋。叫我哋今日愛神嘅心多過我舊年嘅今日愛神嘅心，又多過我10年前愛神嘅心。我唔知你做咗幾多圖幾耐，求神幫助我哋，叫我哋知道，我哋唔好似呢班猶太人咁，一見到耶穌話嚟拯救啊，好啊，歡迎啊，咁過幾日唔要佢係做王，佢唔係我哋嘅王，將佢釘在十字架咁。反面啦，係咪啊？求神幫助我哋，俾我哋明白到我哋自己嘅光景。求神嘅亮光光照我哋，叫我哋衡量到我哋同神嘅關係係咪咁膚淺。叫我哋
千祈唔好得罪神。神為我哋做咗好多好多嘅事，我哋嚟到神嘅面前攞好處唔係一件唔好嘅事，但係唔係淨係我哋認為係好處就覺得呢件事，如果神唔俾我呢，神就唔愛我，唔聽我話，我嬲咗神，咁就唔啱。求神幫助我哋，當聖靈對我哋感動嘅時候，叫我哋做嘅時候，叫我哋無論做啲乜嘢嘢嘅時候，我愛神嘅程度幾多，我可唔可以照住聖靈嘅感動去做，去侍奉神，去做出一啲表現，俾人知道我同神嘅關係幾好，俾神知道我幾愛佢。我今日想邀請大家出嚟祈禱，我唔知道你愛神幾多，我睇唔到你嘅心，但係呢，我想你出嚟祈禱，如果你有一個心願意呢，神幫助你，叫你愛佢咁多嘅，我邀請你出嚟祈禱。我唔知你愛幾多，或者你愛好多好多，但係即係無論愛幾多都好，仍然呢可以愛得更多。如果你想愛神更多嘅，我邀請你出嚟祈禱。如果你願意完全嘅信靠神，知道佢係將最好嘅俾過你，有時你祈禱，我想呢樣，我想嗰樣，神未必俾你，但係求神加添我哋對佢嘅信心、倚靠嘅心，神會將最好嘅俾過我哋。如果呢個你想神加添你嘅信心，我邀請你出嚟祈禱，要我哋完全嘅依賴神，相信佢。天父，感謝你俾我哋咁多嘅恩典，感謝你拯救我哋脫離魔鬼嘅捆綁，感謝你赦免我哋一切嘅罪。天父，感謝你將最好嘅俾過我哋，將你嘅獨生兒子賜俾我哋。主耶穌，感謝你對天父嘅信服，甘願嚟到呢個世界為我哋捨棄你自己，流出你嘅寶血嚟到洗淨我哋嘅罪。感謝你上十字架為我哋受苦，感謝你好多嘅恩典喺我哋身上。天父，求你叫我哋每一日存住感恩嘅心嚟到愛你、侍奉你、榮耀你。天父，求你叫我哋唔好好似嗰班猶太人咁好興奮嘅嚟到你嘅面前，淨係攞好處。叫我哋識得依靠你，就算有時我哋求你俾我哋一啲嘢，我哋得唔到嘅時候，我哋仍然對你有個信心，知道你係將最好嘅俾過我哋。求你加添我哋對你嘅信心、愛心、依靠你嘅心、敬畏你嘅心。求你叫我哋每一日，我哋嘅生命裏邊識得感謝你，感謝你嘅拯救，感謝你嘅愛，感謝你為我哋成就嘅一切。天父，求你保守我哋喺嚟緊呢個禮拜，喺受苦節同埋復活節。感謝你，你唔係喺墳墓裏邊嘅耶穌，你係一個復活嘅主，你係會再翻嚟接我哋上天堂嘅主。我哋感謝你，讚美你，求你加添我哋對你嘅信心、愛心，奉主耶穌基督得勝名求，阿門。